我今日咧就介紹一個叫做中航城昆尚購物中心，咁佢好近華強北嘅，咁你可以搭地鐵啦，可以喺呢個華強路或者呢個華強北站嘅 C 出口，兩個都係 C 出口，咁上咗之後行幾分鐘咧就可以到噶啦，或者喺關口打滴滴，大約都係30蚊左右。呢個商場咧就非常之大嘅，佢分咗5區嘅 A、B、C、D、E 區嘅。中航城咧，佢咧就有一個特色咧，就係喺 C 區 L2層咧就有一個鴿子廣場，就可以俾啲小朋友啊同埋媽媽喺度餵白鴿。咁咧仲有一個親子樂園嘅，咁呢個都幾特別嘅。提一提大家，如果想餵白鴿咧，就要3點鐘先至可以開放呢個鴿子廣場嘅。我今日咧就睇中咗 B 區嘅譚廚中山菜，佢呢一間咧就寬敞舒適，同埋啲嘢好食，所以我值得推介。咁就等我介紹下佢啲嘢食啦。首先呢，就介紹呢一個呢，就係開胃前菜，呢一個呢，就係酸辣雙拼，就係呢個掌翼拼蘿蔔，呢一個呢，就酸酸甜甜，真係幾好食。尤其是啲蘿蔔呢，就酸甜爽脆，非常之好食。呢一個佢用呢一個做開胃菜呢，令到客人真係食慾大增啊！跟住呢一個呢，就叫做60萬天價乳鴿。呢個乳鴿呢，係呢一間譚廚嘅得獎名菜嚟㗎。佢用嘅乳鴿呢，就係12至到15日，所以就比較細隻嘅。因為佢比較細隻啦，咁佢炸到比較脆啊。咁雖然咁細隻，佢又唔會炸得乾喎。咁仲有啲肉汁，咁嚟嗰陣時呢，仲有啲熱石興住嘅。咁佢用啲熱石興住，熱熱地都好食嘅。咁同埋佢咧就跟一個山楂啫喱膏，咁令到你唔好咁滯咯。呢一個都好食嘅。呢個咧就係雞松茸鮮蝦炆扇雞。啲雞松茸咧就索晒啲汁啦，咁即係一定係好食啦。同埋佢用扇雞咧，扇雞就比較大隻啲嘅。所以咧啲雞咧就比較係肉厚啲啦，同埋啖肉啦，咁佢又唔會鞋身喎。同埋咧佢用蝦去炆咧，咁啊比較鮮甜啦，呢個都做得好食。而家出場呢個菜式咧就係春蕎炒鮮蝦，用新鮮嘅蕎菜咧就炒鮮甜嘅蝦，咁當然一定好食啦。同埋嗰個蕎菜呢，係一啲都唔會韌噶，爽噶。呢味菜呢，就相當惹味啊。同埋呢，我覺得呢度嘅師傅炒工呢，都係一流嘅。呢一味呢，就係沙薑焗脆肉鯇，咁佢用中山嘅脆肉鯇魚啦，咁佢好爽口，好脆啊啲魚。啲魚咧就爽口彈牙，配呢個沙薑味咧真係一絕。佢呢間呢啲小菜嘅師傅咧真係煮得唔錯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雞松茸扒菜膽，佢咧就用咗新鮮嘅雞松茸同埋新鮮嘅生菜，因為其實我哋係呢個套餐咧係時令套餐嚟㗎，咁而家係雞松茸咧佢啱時令啊，咁所以佢好新鮮咧，好爽啊呢一個。呢一個咧就係菊花燉雙皮奶，可能咧就貼合佢呢個時令嘅主題啊，所以我哋今晚咧好多嘢咧都係用菊花。佢嗰個雙皮奶咧就好食嘅，咁始終咧中山咧都係好出名燉奶啦。跟住呢個咧就係桂花糖豆腐花，佢就唔同我哋嗰啲豆腐花腍啊滑啊咁樣嘅，咁佢係少少硬，好似嗰啲上海豆腐花咁咯，但係都好食嘅。
以上介紹嘅食品呢，就係我喺美團買咗嘅時令套餐，4人餐就係498蚊。今晚呢，除咗個套餐呢，咁我哋另外呢仲單點咗佢嗰個菊花叉燒，因為佢嗰個菊花叉燒呢都好出名嘅。咁但係今晚呢，反而全晚呢，我最失望呢就係呢個叉燒啦。佢個味係 OK 嘅，好味嘅，但係用嘅肉呢就唔係咁好咯，有啲韌咯。同埋呢，我哋呢仲嗌多咗一個花椒蘿蔔呢，專登打包返屋企。佢呢個花椒蘿蔔真係好好食，酸甜度適中，好脆。整體嚟講呢，呢間餐廳係好食㗎，咁我都覺得值得推介俾各位嘅。多謝各位收睇我嘅頻道，如果鍾意我嘅頻道嘅，就幫我 like、subscribe 同埋分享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